打手上嘅。呢期大家咁興玩溯源嘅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台灣度同大家一齊去溯源，係咪應該咁樣？係咪咁樣咧？喂，四仔睇下，哇！你睇下呢啲一條條就係鉛，呢啲係咪鉛材嚟嘅？但係睇到，哇，幾大！哇！你睇呢度幾多嘢？睇下咩嚟嘅先？哇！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其中一個，跟住你睇下呢度又有，呢度一粒都係啊！我哋揾條孔入去睇下啲咩先。哇！你睇下幾多？仲有呢啲係咩嚟嘅咧？哇！佢真係太多款啦呢度。今晚咧，我哋都會揀一啲款俾你哋慢慢揀，相信你哋應該揀到好多。我自己睇住先。